去到新地盤嘅第2日啊，早餐就買個返去食啦。呢個地盤粒零鐘就可以到，都算好。因為49樓啊，所以一定要呼喚 NPC，快脆搞掂埋就開工啦。老實講都冇乜嘢做嘅，周圍修修補補，人哋話做咩就做咩啦。之後打下餅仔出拳頭，都係咁樣嘅啦。每個地盤都差唔多。咁又搞掂幾條啦，準備去食飯，係咁意影下啦。今日就食好多加工嘅食物，晏晝又叫我去批其他嘢。去到新地盤已經有4條友認到我，仲攞住個手機問：呢個係咪你嚟㗎？我又睇開你啲片，非常尷尬。好啦，細嘢走人。我已經好低調㗎啦，繼續保持低調，洗嘢收工。雞蛋6隻，糖呢有2茶匙，仲有啲橙皮，搞掂。冇呢要行50層樓梯。